好，今日介紹呢個 Lasota 嘅 Cadenza 嘅耳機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咁 Cadenza 呢隻耳機咧，其實佢係採用呢個混合式單元嘅，即係動圈加動鐵所組成嘅。咁啊，先嚟講個規格啦。規格方面咧，靈敏度102 dB，阻抗15盎，相當之易推啊。頻率響應方面就20 Hz 至40 kHz 嘅。咁啊，一個10mm 嘅動圈單元，兩個動鐵咧所負責咧就係高、重、中、低頻嘅。咁啊，私人聽咧 AB 麥當勞現場版咧，整體立體聲亦都係豐富嘅，因為始終佢係受惠於呢個動鐵加動圈嘅耳機咧，所以立體聲咧唔會太過差嘅，反而聽落時候咧，佢亦都係走呢個平衡路線咧，同埋又係少少 monitor feel 嘅。唔知係咪呢隻嘅耳機咧係嗰個定位都係走 monitor feel，咁所以咧佢嗰個嘅聲底咧，亦都係走平衡比較多啲嘅，冇話係刺耳或者係低音過多啊。咁聽歌亦都唔錯啊喺呢個位嚇。咁啊聽翻隻人聲方面嘅 Carpenters，整體嘅呢個表現咧，亦都係受惠於呢個嘅動鐵啦。咁所以分析力咧亦都唔太過差嘅，反而我又覺得佢個女聲咧係都比較突出啲嘅。同埋整體個嘅背景音樂感咧係好豐富嘅，咁所以有別於其他過往嘅我試過嘅動圈或者唔係應該咁樣試，比其他嘅圈鐵耳機咧係佢音樂感係比較重啲嘅。咁呢啲就係本身每個品牌個調音嗰個方式，因為人間廠亦都會有動圈或者動鐵或者圈鐵去撈埋一齊嘅。咁但係至於個聲底係邊個取向咧，其實就係本身係廠家嗰個定位啦。咁所以喜唔喜歡咧，其實呢啲位咧反而係就算我講得幾好都話咯，因為每個品牌都有聲音嘅取向嘅，所以真係要有陣時咧，就算聽完我講嘅分析都好啦，大家都要去試試究竟喜唔喜歡，係咪合唔合適你嗰個音樂嘅或者聲音嘅取向咧咁樣。我接下來咧就係聽聽 Kenny G 嘅 live 嘅現場版啊，亦都係同之前一樣咧，佢分析咧係有，但係唔算話太過突出嘅，因為本身佢都係中價位路線啦。咁同埋少少 monitor feel，咁所以分析力唔會太過係好盡去到好盡，反而係啱啱好掂到個嘅合格多啲位，咁所以嗰個音場方面唔算太闊又唔算太差，啱攞個中庸位咧，因為始終佢都係標榜啊，都係 monitor feel，咁所以大家唔會覺得係有少少音樂嘅取向係側埋咗一邊，佢都係走平衡路線比較多啲嘅。咁至於低音方面，Dusty Bottle 啦，佢音樂感咧反而係唔錯，因為佢本身有個動圈嘅單元咧，咁所以佢唔算太過多，咁但係啱啱恰到好處，就俾到你其實嗰個嘅音樂感咧係比較豐富啲嘅喺呢個位置上邊，所以調音咧佢都係喺呢首歌裏邊，我就覺得佢係 monitor 再少少偏地咧音樂感比較多啲嘅。咁啊至於鋼琴方面咧，都係嗰句啦，因為圈同鐵加埋一齊咧，其實就係聽歌咧，其實啲頻寬咧係比較闊啲嘅。咁動鐵有好處就係佢個高頻嘅伸延得比較闊啦，同埋會比較多啲啦。而動圈咧營造翻嗰個好自然嘅低音，咁變咗佢唔會有動鐵嗰個低音味道，反而有動圈嗰個低音味道咯，反而撈埋一齊咧混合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啊，整體嘅聽感咧，其實佢呢隻耳機咧，我戴上時候咧，佢物理性隔音相當之做得相當之好嘅，所以值得一讚咧。點解我會覺得佢音樂感多咧？係因為咧佢隔音得好咧，自然咧你唔會聽到啲雜聲外來嘅影響到你嘅，咁所以聽落個細緻位咧，亦都係唔錯嘅。咁但係至於大家喜唔喜歡個外形又好，又或者佢嗰個嘅聲體如何咧？咁咪真係要去自己試一試啦。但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你耳機除咗隔音係唔錯之外啦好好之外咧，反而我覺得佢有音樂感得嚟咧，有少少唔會話太過 over 咗個調音，反而係會輕輕帶翻俾啲 monitor feel 嘅效果。咁所以還原度咧，如果你話我講呢個耳機咧，係還原度比較高啲，同埋咧佢唔係完全做晒好 monitor feel 嗰種味道，係添加咗
有少少嘅音樂感，反而整體嘅聽感咧來得比較自然，同埋你會易入口嘅。好，今日介紹咁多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